西九龍近10年先有一個大盤，由華潤置地親自操刀，名叫瑞景 The Sterling。其實咧，今次發展商邀請我嚟拍佢嘅示範單位。其實上次用航拍角度拍咗啲交通同埋配套，有興趣可以睇翻呢條片。今次咧講解個物業嘅資料同埋會所同埋示範單位。其實呢個瑞景有2200伙左右啦，分開6期發展。今次發展商推咗第一期3A 3B 座，507個單位，由1房去到3房不等啦。部分嘅單位咧仲可以遠眺到西南嘅海景添。咁啊，物業資料簡單介紹完啦，我哋講下個會所。嚟到商場同會所位置啦，基座會有大約10萬尺，由華潤集團自己打理嘅萬象生活、萬象城商場啦。咁啊，嗰個 grand 嗰個程度咧，參考翻內地萬象城啦。嗱，會所同園林加埋有大約17萬尺，佢有室內外泳池啊、健身室啊、BBQ 宴會廳等等，仲有個區內咧值得留意嘅室內球場啊，依家好興嗰啲拍球啊，同埋一個標準嘅籃球場嚟嘅。會所項目部分咧，有個大約9400尺嘅露營寵物公園啦，可以俾你啲毛孩喺度感受下露營嘅氣氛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個細路仔玩嘅波波池啦，而後邊咧發展商都模擬咗將來個燒烤場嗰度模型噶啦，咁啊招呼朋友啊，燒下嘢食 BBQ 開下 party 咧都可以喺度進行嘅。睇翻入門口嘅位置啦，咁啊其實都好 grand 啊，的士啊招呼朋友啊絕對唔會失禮嘅。漏咗嗱，健身室裏邊咧會有個ice bath 嘅嘢。嗱，嗰陣時呢個咧就難得嗰陣時啊，王老吉個廣告有冇睇？浸落去咧，咁啊有咩作用咧？消除下疲勞，加速嗰個新陳代謝啊！咁啊浸下冰水，咁啊個人就健康啲啊！咁啊真係入示範單位啊！有示範單位部分啦，473尺2房開放式廚房，但係呢個有巧妙入去話俾你知。嗱，呢個盤咧2房就比較多啲嘅，但係呢個發展商咧裝修咗就唔係膠女標準嚟啊！發展商嘅標配㗎啦，你哋嘅右手邊咧會有個鞋櫃嘅，咁啊鞋櫃都會送咗俾你。嗱，啱啱點解話會有個巧妙位咧？個廚房凹咗入去，呢度可以間翻個玻璃嘅牆身啦，可以做翻一個玻璃廚啦。咁啊，雙門雪櫃、鞋櫃咧，我有翻噶啦。嗱，發展商咧話廚具嗰度咧可以改電子爐或者明火俾你自己揀嘅。咁啊，呢個抽油煙機咧就要提一提啦。方太發展商同我哋講，媲美呢個歐洲嘅 Gaggenau 嘅同 level 嚟嘅，配合翻中國人嗰個口味啦，炒啲川菜嗰啲個抽油煙機 OK 嘅。仲有窗喺度添，擺翻張3至4人嘅飯台喺度，絕對冇問題啦。咁啊，客廳位置咧，咁啊呢度都有翻個距離咁噶啦，擺翻3人梳化、電視機冇問題。3合一露台，嗱有個細心位啦，呢個露台咧出邊會有電掣位嘅，擺張戶外喺度凳。衝住個叉電咧，可以慢慢超飲下咖啡，咁啊唔使入翻去自己叉電啊嘛。好，入到房間位置啦，過嚟睇下先。嗱，都有裝修㗎，但係呢個廁所咧係會有窗，咁啊上面都浴室寶就唔會咁潮濕啦。而呢間房咧，發展商都做咗個書嗰個概念。闊度咧2米乘2米，依家新樓細房咧都差唔多大細㗎啦。到主人房啦，咁啊其實呢個衣櫃咧可能可謂做得細咗少少啦。L 櫃或者一個長方形嘅衣櫃冇問題嘅。3邊落床啊爭少少啊，但係4尺半雙人床咧都做到嘅。咁啊落地嘅玻璃啦，睇翻個內園或者係山景景觀啦。咁啊仲有間1房嘅交樓標準，我哋去參觀埋佢。嚟到第2間示範單位，呢個交樓標準1房313尺，入嚟參觀下先。咁啊，發展商好細心嘅，咁啊就出門口照鏡有個移容鏡喺度啦。而門後邊咧1房嚟講，都會有個好大型嘅雙門雪櫃，補翻個鏡頭俾你。嗱，發展商講到明，咩櫥櫃嘅顏色咧可以揀，窗簾嘅顏色可以揀，咁啊你自己中意點揀啦。而爐頭都可以揀明火或者電磁爐嘅，咁啊非常之細心啊，有翻自己嘅風格啦。咁啊抽油煙機咧都係呢個內地頂級品牌方太同 Gaggenau同級啦。咁啊洗衣機咁啊乾衣機嗰啲都有晒俾你噶啦。咁啊廚房 L 型咧，咁啊煮嘢食都夠嘅。咁啊餐台就擺呢度啦，做翻個2人餐台啦，梳化啊電視機都絕對擺到嘅。而喺呢個身後邊咧，總會有個3合1個露台嘅。呢個露台咧，咁啊而家新樓嚟講咧，可以擺翻啲戶外台等等啊。不過發展商都做咗張凳俾你啦。而下面咧仲會有個防水嘅叉電位添。咁啊將來咁啊入嚟出去坐嗰時叉住電啊，睇下書啊，超下咁樣咯。咁啊呢間1房咧係套房嚟嘅，參觀埋佢先。咁啊L 窗落地玻璃，嗱呢啲窗簾咧可以揀顏色嘅，我冇記錯應該有3隻顏色俾你揀㗎。咁啊應該係啦。咁啊落地玻璃啦，雙人床都做到嘅，小型嘅衣櫃啦。咁啊1個人2個人住咧，衣櫃都夠用嘅。嗱入嚟睇下個廁所先。
呢個廁所咧個星盤啊，佢平時嗰啲咪嘅中間嘅，但係呢個 design 咧咁啊客人反映咧咁啊呢個就好設計嚟，喺翻個邊位下邊咧嗰個空間感咧又多咗啦。咁呢個設計咧係啟德跑道區豪宅雲景嗰個 design 嚟嘅。咁啊入到嚟後邊有啲櫃啦，咁啊都唔會頂手頂腳啦，有埋啲細心位擺下啲臥爐咁樣。咁啊兩房同一房嘅示範單位，咁啊睇完啦。呢度係西九龍10年難得一遇嘅銳景，拜拜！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